以咧喺種子到蜜蜂咧，佢哋永遠咧係諗一啲雙贏嘅局面出嚟，咁而唔係淨係諗自己，唔係淨諗 Young Living 咯。如果你諗 Young Living 係淨係揾錢咧，就真係唔係咯。當然揾錢係重要啦，咁但係品質嘅堅持同埋品格啊，嗰個 integrity， 我哋如果去經營 Young Living 呢個事業咧，我哋當然係要揾錢啦，但係同時間我哋要學習 Gary 嗰個 integrity 嗰個精神、態度同埋誠信啊。分享 Young Living 咧，要好好咁樣跟進咯。我成日講，如果你介紹咗個產品俾人用，你唔跟進咧，你係 sell 嘢咯。但係你介紹咗人，然後跟進，然後 make sure 佢每一日都喺度用緊個產品，然後 make sure 佢有產品感受，呢個就真正係透過 Young Living 嘅產品去幫助到人咯。咁然後啲錢就會嚟。我覺得做 Young Living 咧，錢係重要，但係嗰個誠信係更加重要咯。跟進咧係最重要嘅。有好多人咧覺得簽咗個新嘅會員咧，就已經完成咗啦，可以拍籮柚走，跟住再簽另外一啲新人。但係唔係咯，簽咗個新人，佢嘅旅程先至啱啱開始。我哋點解會有頭3個月有25% 介紹人嘅 bonus？ 就係因為其實頭嗰3個月嗰個跟進係好緊要㗎，足以令到呢個新會員係繼續每一個月都喺度用緊產品、買緊產品，定係佢可能一個月就冇繼續買產品咯。咁點解會有一啲人咁快可以上到 rank？ 點解啲人會 struggle 咁耐呢？可能就係要睇下會唔會係喺跟進方面稍遜咗啲，咁可能要加翻啲力去做跟進。咁呢個我覺得係可以留意下。做 Abundance Tracker 啦，就係最好嘅你自己 Young Living 嘅事業嘅 health check 咯，就會 check 到你究竟你嘅行動力同你嘅結果嘅對比啦。Abundance Tracker 係 virtual office 虛擬辦公室裏面你嘅 OGV 啊，嗰個月嘅 LR 嘅 rate 啊，平均你個團隊裏面有幾多人買幾多 PV 啊？譬如話你做咗幾多 workshop 啊，你簽到幾多新人啊？咁有一個表嘅。咁如果大家想知咧，你就喺 Oil Matters 嗰個 Facebook group 咧嗰度揾，喺個 file 度我有嘅，我仲翻譯咗中文添。佢就寫12個月嘅，咁但係我就建議咧 at least 都6個月啦，咁啊12個月最好噶啦。咁然後你就睇住你自己，其實你做 workshop 做 education 咧，你嘅 OGV 唔會即時反映嘅，起碼2-3個月後先會反映到。一路做住，一路 keep track 住，你就知道今個月 OGV 跌咗喎，會唔會自己做教育做少咗啊？咁樣咯，因為我哋其實核心咧就係教育咯，我哋係教育人用產品啦，教育人健康嘅資訊啦，教育人點樣去經營呢個事業啦。教育其實真係好似老師咁樣教你，未必個學生都有得着，或者個學生都係 A student 嚟噶嘛。咁但係你做咗你嘅本分去教咗佢，咁就得噶啦。可能你係幫緊人哋播緊種，人哋收割咗，但係亦都同時間你可能收割咗人哋播嘅種子。咁所以咧，唔好怕蝕底，唔好驚。總之咧就分享講出去咁就得噶啦。